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行玉桂山隔籬嘅假玉桂山，佢山仔細細百零米高啫，但係喺兩個地鐵站中間，好易去，風景亦都唔錯噶，1個鐘頭就可以行完。路線就好簡單嘅，由海怡半島站出嚟行幾分鐘就可以上呢個假玉桂山啦。落返嚟就係利東村地鐵站。咁我哋喺海怡半島 C 出口出嚟之後呢，轉右啦，沿住怡南路穿過呢個巴士總站呢，去呢個利南道行啦。咁前面呢個咁扁平嘅山仔呢，就係假玉桂山啦。咁我哋過咗馬路之後呢，就轉左一直向前行啦。咁行咗150米左右呢，右邊就有個路口可以上去啦。咁我哋係跟住個指示牌呢，上玉桂山配水庫休憩處啦。咁我哋係沿住呢條馬路上山啦。咁開頭呢段路呢，真係好平平無奇嘅，冇嘢睇嘅。呢條路呢，要到接近山頂或者係落山嗰時呢，先會有嘢睇。咁呢個假玉桂山呢，全程都係啲馬路同埋好靚嘅樓梯啦。就算你踢住拖落住雨，夜媽媽上嚟行呢，應該都冇乜問題。呢啲市區山仔即興快閃上嚟散一散步，其實幾好噶。咁我哋呢，就喺前面呢度轉左入去啦。咁呢條路呢，應該係南區區議會啲地方工程嚟嘅，就搞得幾靚啊都。路嘅盡頭係個涼亭，不過涼亭就冇風景睇嘅。右手邊就有個路牌寫住玉桂山啊。你呃人？咁政府做啲嘢呢，有時都幾好笑嘅，明明就唔係玉桂山，佢係寫住玉桂山。咁我哋而家繼續上山先啦。咁網上睇咧，呢個山呢又叫佛爺山啦。咁其實有啲人就話佢係玉桂山嘅副峰嚟嘅，咁所以呢，政府都錯唔晒嘅。咁前面右手邊落去嗰個呢，就係嗰個路牌指住嘅玉桂山配水庫休憩處啦。咁我哋落去望一望啦。咁呢度其實就乜都冇嘅，得幾張凳俾人坐下咁嘅啫。咁風景都冇乜嘅，所以都唔好嘥時間啦，快啲走。咁我哋係沿路出返去啦，繼續攻頂啦。咁開始有一段識石嘅樓梯啦，咁其實就已經好接近個頂噶啦。我哋繼續往上行，景觀亦都開始變得開揚啦。咁行下呢，右邊有條小路喎，咁你想加難度呢，就行呢邊啦。想容易嘅呢，就繼續跟住樓梯上去呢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呢，就沿住山邊行啦，路比較狹窄啲，但係風景都唔錯嘅。咁前面左邊呢度呢，應該係啲晨運客整嘅平台仔啦，用嚟休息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參觀呢個小玉桂山。咁呢條山邊開出嚟嘅小徑呢，係有啲窄嘅，但係呢都唔算難行。咁行下呢，見到腳邊呢有一個好得意嘅、好迷你嘅直升機飛坪喎，喺呢度放航拍機應該都幾得意。咁我而家呢，就行返去頭先嗰個樓梯嗰度，睇一陣風景就繼續上山啦。咁上山啲樓梯呢，都真係幾好行，不過呢，就啲風景就俾啲樹遮咗一半啦，一邊有好多樹，一邊就有時有啲樹咁樣咯。咁再行前少少呢，見到個涼亭呢，就已經到咗呢個假玉桂山嘅山頂啦。個牌呢，都係寫住玉桂山涼亭噶。咁喺呢個山頂度呢，我發覺有幾樣嘢呢都好奇怪嘅。首先呢，就係前面見到呢個綠色嘅標高柱啦。咁呢啲三角測量站通常都黑白分明啦，兩隻色好易睇咁樣嘅。呢個游到成個綠色咁有保護色咁做測量嗰啲，咪睇到眼都蒙。咁我哋開始落山啦。咁落嚟少少呢，有個位可以睇風景嘅。但係呢，當你行到呢塊牌嘅前面呢，你係睇唔到啲咩風景嘅。因為呢塊牌嘅上面呢，已經去到我個眼嘅高度啦，遮晒我後面啲風景啦已經。所以呢，政府做嘢呢，有時識得笑呢，真係好好笑嘅。咁等我呢，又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啲風景啦。白色四四方方嗰度呢，係新海怡廣場嚟嘅。咁另外起緊上去呢，有天秤嗰幾個呢，就唔知係咩樓盤嚟嘅。咁我哋就繼續行落山啦。咁好奇怪地呢，前面右邊又有一個標記柱，又係綠色嘅。咁行到呢度轉右呢，我哋真係行樓梯落山啦。
咁呢度呢，路嘅左邊呢，又有一塊牌寫住向往玉桂山喎。得啦得啦，知道你係玉桂山啦。細嗰個或者係假嗰個啊嘛，真嗰個玉桂山呢，喺我哋前面。由呢度望呢，嗰個真玉桂山呢，個頂都真係有啲尖尖地。咁我哋呢，就繼續望住呢個真玉桂山落山啦。咁呢度呢條樓梯呢，就垂直落到山腳嘅，咁所以呢邊睇風景呢，就冇咁多樹遮住啦，就正好多嘅。咁但係呢啲樓梯呢，就比較似嗰啲維修斜坡嘅樓梯，就唔似頭先呢嗰啲區議會鋪到好四正嗰啲樓梯啦。咁落嗰時呢，就麻煩啲，因為有啲窄。咁行完樓梯呢，就繼續跟住呢啲好靚嘅路行落去啦。咁落到嚟呢，就係啲利東村嗰啲平台啊、花園啊嗰啲類似嘅嘢啦。咁之後一直跟住去就得噶啦，其實。咁我哋用1個鐘頭呢，就行咗呢個山仔啦。有樓梯行，有風景睇，仲有個迷你直升機坪，係咪好正先？咁呢條路呢，行到盡呢，就係利東商場啦。咁跟住啲扶手電梯落去呢，就係好快就去到呢個地鐵站噶啦。咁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聰明嘅你應該估到我下次就會行真玉桂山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